赌侠英语，《God of Gamblers》II是1990年由王晶执导的香港电影，为赌神赌圣的续集。这是刘德華和周星馳首次合作演出的電影，也是周星馳和王晶合作的首部電影。由3年前美國華人慈善協會主辦，為世界飢餓兒童籌款嘅慈善拉斯維加斯，現在正式開始。我哋曾經邀請賭神高進先生做我哋嘅主禮嘉賓。高生雖然退出賭壇，佢仍然派出佢嘅首席弟子 Mr. Michael Chang 做我哋嘅主禮嘉賓。現在有請 Mr. Michael Chang。各位，家私已經退出賭壇，但係家私曾經講過，無論關於任何嘅慈善活動，我哋都會有錢出錢，有力出力。你講嘢啊？咩叫賭神啊？而家乜嘢咁巴閉啊？咪啲老千仔。師兄，唔喺度搞嗰陣。呢個香港嚟嘅新移民叫私隱大，好串嘅，不過唔使理佢。我咁大個仔未見過串人。誒，今日你就見到啦。如果你有料嘅，就送啲 call 你俾個私隱睇下。如果有人肯捐錢嘅，我冇所謂噶。係。嗱，你話噶，我哋呢班人咧就最多錢噶啦。而家一人包張台，如果你有本事嘅，喺一鋪之內限孔10萬，喺我張台度贏到100萬嘅，我就俾多1000萬你。如果唔得嘅咧，李師傅。唔好叫佢賭神啊，叫賭屎神啦！咦，4副牌喎？咩啊？想縮沙？賭場規矩，我要 cut 牌。好，就呢度啦。10萬啦。好，我殺你！我分，再分，再分，哇！16隻煙喺埋一齊，再分啦。誒，分咁多份牌點算一門啊？一門牌分幾多份，都係當一門啫。你得1份17年，其餘都3、3、4、4嘅靚仔，你死硬啊！牌牌，好，我一刀搞掂你。攻！手勢。哎呀！加咗玩大一啲唔係夠大㗎，你輸咗。呢度16份牌，每份10萬，即係160萬。另外你捐1000。果然係名師出高徒啊！師傅稱為賭神，你呢位 Michael 巡迴世界為慈善出力嘅高徒，可以稱之為賭俠。阿叔啊，啲麵淋晒啦，跟住啲湯滾瀉晒啊，得未啊？碗麵都淥成個月嘅，你真係。乜緊啊，衰仔！係啊，餓鬼咁嚟㗎。錢先攞出嚟啊，不如。你個咩樓啊？人頭啦。老頭開咗啦，佢哋先。18，切，餐廳都中得3個冧巴。喂，衰仔，唔好食住，幫阿叔用啲特異功能捽下佢，捽到佢6個冧巴都中晒，嚇，拍唔到。你講100次都有啦。
我用特異功能贏翻嚟嘅錢咧，只可以做善事，不可以使噶嘛。若然使第一次就衰，第二次又仆街，第三次又冇命啊嘛。喂，頭一次我哋喺大檔贏咗錢之後，即刻俾人打就夠當客啦。唔係點解上一次贏咗成千萬都即刻捐做善事啫？如果我哋今次夠膽再用啲錢嘅話，就真仆街㗎。阿叔係都唔出街，咁啊點仆街啊？啊？咁你真係都唔信我咯？呢啲就係上次捐剩嘅錢尾，黃丁姐姐。咩事啊？嗱，大家同屋共主有嘢益你啦，今晚你唔使翻大富豪。你養我啊？冇錯，呢度啲錢全部俾你嘅，今晚你淨係陪我阿叔得啦。哇！你發達啦？唔係啊，發姣啫。唔好嘥時間，唔好嘥時間。嗱聲啦有冇搞錯？成日抌男人底褲落嚟，屋企冇女人㗎？喂，星啊！而家成兩叔仔一齊衝啊！喂，去邊啊？唉，大命，大命，大命，係啊，大命！我都話撲硬㗎啦，你而家信我咧？仲未，仲未，仲咩啊？撲街唔係啩？哎呀！人撲你撲，你又會撲到好似個阿叉咁嘅？每個人有啲地方係特別脆弱嘅。阿叔就啱啱喺你個頭度，你吹得我脹咩？吹唔脹，你而家咁有型，點敢吹你脹啫？你唔食㗎咯又啦！咁食完新招嚟喎，係叫咩名堂啊？咩啊？呢招阿叔自己創嘅，你吹得我脹咩？啊衰仔，話時話，以我哋兩叔侄咁嘅人才，有咩理由喺處捱公仔麵啊？係，雖然你贏翻嚟啲錢唔可以攞嚟使啊，既然係咁，你不如真真正正學賭術，到時咯，贏盡天下嘅黃金美女、靚姐靚屋，9車之後啲大佬走晒，阿叔神做李嘉誠，好啊好啊，我做鄭裕玲。鄭裕彤啊，唉，咁我跟邊個學好呢？賭神？冇錯啦，就係賭神。只要你做咗賭神嘅徒弟，到時你就可以贏到飛，贏到開學，以後養埋阿叔過世就得啦。阿叔，我冇話過養你噃。哎呀，你有冇讀過書啊？嚇，有冇聽過三叔為父，三嬸為母啊？我淨係聽過爹親娘親都不及毛主席親嘅啫。乖啊！總之你做咗賭神嘅徒弟咧，咁就一天都光晒啦。話做就做，點做喎？寫封信話佢聽，我好仰慕你，收我做徒弟啦咁啊！而家仲邊有寫信咁老土㗎？梗係拍 video 噶嘛。咩啊？ video 咧就真係錄像，7像都冇用啦，我哋都唔知道賭神喺邊啊！咁啊係，喂星啊，你咪可以睇穿牆嘅，不如你用睇穿牆功力睇下而家賭神喺邊。但係賭神唔喺隔離屋喎，可能喺好遠噶嘛，除非用天眼通啦。你邊位啊？我係阿星啊！你做咩啊？鬆弛緊眼部神經。你嚇得我啊！你真係啊！而家開始。哦，開始啊！點啊？睇到啲咩啊？啊！我見到賭神。哎呀，賭神而家喺邊啊？佢賭緊錢。喺邊度賭緊錢啊？做咩？做咩？做咩嚇？冇事。睇到咩？睇賭神。睇到做咩？睇到做咩？賭神着對花襪。做咩事啊？做咩事啊？有人開槍，子彈橫飛，跟住乜都睇唔到啦。哎呀，唔怕唔怕，你用你嘅天眼通再睇過。你當我神仙咩？只可以間中睇一次嘅咋。哎呀，咁點算啊？啊唔怕，我聽人哋講賭神嘅徒弟呢幾日會嚟香港，我哋拍一餅錄影帶先，然後叫佢交俾佢師傅咁咪得咯。得唔得㗎？拍住先啦，開始啦！賭神大人師傅在上，細佬阿星在下。細佬3歲報滿，4歲入葡京，
5歲都賭到變成精，6歲就學人行路正，點知7歲咧輸到冚家拎。今年行年27都仲係一事無成，咁啊想話拜於賭神門下咧，能夠學到一技傍身。咪住，你拉咗條褲，你有咩意思啊？我啊想嚇嚇賭神，俾個下馬威佢啫嘛。阿叔你都嚇唔到啊，收翻埋佢。哦，好啦，喂，先暗沉就咁唔得喎，轉能力噶咯喎，盡咗能力先唔得，俾次機會啫嘛。冇機會啊！等我叔示範次你睇啊！好啦，換位啊嗱，過嚟揸住部機啊！嚟。哦，慢慢搖上嚟，影住我頭。你想唔想學嘢啊？知道。Action！賭神師傅大人，敬啟者，小弟摩羅星。咦，阿叔，你有新技啊？唔好玩啦，正經啲啊！小弟摩羅星，行年27，一事無成，幸好心術還算良正。願阿師傅你收我為徒，等我有一技傍身，他日行走江湖，鋤強扶弱，為社會服務，為國家捐軀，為自由，愛自由，自由萬歲 Very good， ！Very good， very good。 OK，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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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可以叫名打過。咩記名大啫？而家你拜師啊，定係我拜師啊？照我版本做一次。唔係啦，我諗年中可能有1000幾百呢咁嘅打記俾佢，人人都係咁做嘅喎。真係？我哋要與別不同，就不如搏一搏啦。搏一搏。昨日我菲律賓工人行過街市，聽到有個賣魚佬講話有條友仔叫做賭神，係你。我當堂嚇跳，然後得啖笑。呢個世界居然有人自稱為賭神，咁即係分明當我流啫。嗱，我叫賭聖，你賭啤都要戴隱形液晶體眼鏡啊！我睬你一嘥氣，直情睇穿牌嘅，呢就叫特異功能。呢兩隻煙屎，只要我輕輕一啜，就即刻變為一隻巢咗嘅煙屎。因為我未發功啊嘛，我發咗功就變副麻雀出嚟都得。你話我果然無厘頭啊！我夠話你瞓醒戇狗狗咯，望咩啊？條氣唔順就發個輪嚟，大家研究下。當然你要補翻100幾廿萬個，我就唔再講噶啦。咩啊？學嘢唔使錢啊？抄低個聯絡電話係香港3345678，我再重複一次係香港3345678。你唔揾我冇所謂，因為呢啲係你嘅損失。10點後鐘唔好打嚟，因為我瞓咗。發神經。一念見，你已經學識晒賭神嘅賭技，仲得到賭俠嘅外號，叻仔嘅。過獎。我哋今次返香港，為咗避免不必要嘅麻煩，所以行程係由上山先生安排。哦，咁就好啦，冇人知道我身份就係賭俠。遲2日我會開記者招待會，向外界介紹你同慈善賭場計劃。係啦，多謝。你間屋住得舒服嘛？我就係想問下你，點解咁犀利可以買到呢間屋？呢間屋以前係叉住噶嘛，佢仲成日放狗咬我添。我嗰陣時好窮，就係住喺下邊啲丁屋裏邊。每一晚我就望住呢一間大屋，然後就同我女朋友講，終須有一日我趕晒佢哋落下邊住，然後我自己一個人住呢度。果然美夢成真添。一個人只要俾心機揾錢，冇乜嘢事係冇可能噶。呢間屋以前係個科威特人住，伊拉克打科威特之後，佢就破咗產，於是俾我買咗。喂，好啊，你過嚟啊。喂，邊個嚟㗎？龍九，龍九邊個嚟㗎？我係龍5，佢係龍9，你話佢係邊個啊？咁得意，講嘢咁深嘅，唔明。喂，日本有咩靚級？
帶我飲杯酒咧。嗯？你師傅吩咐過，啊，叫我唔准帶你去風月場所，亦唔准介紹女仔嚟食，費事你整錯賭神兩個字。我試下你咋，果然係我師傅好朋友，一啲都冇破壞賭神嘅名譽嘅。我有啲事走先，有乜嘢需要同我收下講得㗎啦。係西潤啊，係，晒啦。喂，烏鴉唔該你。大佬啊，係啊。喂，我間屋點啊？樓下租俾人啦，樓上我自己住緊啊。哦，喂，你幫我即刻 call 我條女嚟，我而家喺山上嗰阿叉嗰間屋裏邊，快啲啦！你條女嫁咗人啊，大佬。我條女嫁咗？我識得條身材好好嘅青菜啊，佢一路都好仰慕你㗎，我而家即刻 call 佢嚟啊。喂，鄭雲姐嗰個，你先啦。喂，你條唔得嚟㗎？喂，你係邊個啊？喂。你一定係我師兄賭俠，細佬賭聖。咩事？相信你同師傅都睇過我寄俾你個名 video video。以我咁嘅人才肯擺入你哋門下，我除咗講恭喜之外，都唔知應該講啲咩好。恭喜，恭喜，嚟。呢邊嚇！唔知師傅幾時翻嚟啊？好鬼衰㗎你啊！眼金金咁望住人哋，望到人哋心都亂埋啊！雖然我今日件衫咪靚啲。係啊。冇㗎。哎呀！嚟嗱，做咩？永遠唔好俾對手知道你諗緊乜嘢。我諗緊咩得嘅？你諗緊乜嘢我唔知，你想知問下隻招啊！哦，我明。呢度雖然大啲，好在佈置都幾骨子，不過就唔係人人都可以揸煙屎。4條煙，各位觀眾，5條煙，厲害！好嘢！不過你哋玩得太多啦，失陪。睇住，呢個我哋各有千秋，不相伯仲。我諗我哋要再賭多鋪。如果我贏咗嘅話，你要即刻帶我見師傅；如果我輸咗嘅話，以後唔好再嚟煩我。上邊玩？一人潛一隻鬥大。好。你係客，讓你先。啊？請。邊隻最細嘅俾你先啦。開牌啦！今日你似乎冇乜運喎。係咩？你就算有運，都未必贏到我。係好難贏你唔到啊！你隻牌喺我度，咁都俾你換到隻牌，厲害！咁都俾你變到隻牌，你啲特異功能都好厲害啊！不過只係旁門左道啫。係啊，過獎，賭神師傅能夠收到我兩位圖，一定開心到極點啊！唉，見到你兩個真開師傅唔喺香港，失陪。喂，咩事啊？我冇，嗰兩個玩魔術嘅，係都要見師傅，死都賴喺度唔肯走喎。
我哋見唔到賭神師傅誓不罷休。係啊，假使我哋都唔會走。好易啫。超！趕人走要用最直接嘅方法。咁得意嘅你，仲敢嚟？喂，唔使解釋，跟入嚟。你千祈唔好講錯，靜靜雞上2樓，中間嗰間房有張大圓床嘅，你中意洗白白就洗白白先，我斟杯靚酒俾你嚇。喂！女人之中你都算好打喎，足夠對付你呢種色狼啦。咁又未必嚇。咩事啊？阿哥，冇嘢嚇，阿哥。我個妹龍九，香港政治部嘅高級督察，上次女王嚟都係佢做保鏢。一睇就知啦，兩個都黑口黑面嘅，唉。佢就係賭神嘅徒弟。我叫 Michael，好聽啊！你叫龍九啊？有冇英文名啊？靠亂，靠亂。查實頭先嗰啲咧就係一場誤會嚟嘅。我唔係你想象中嗰種人嚟㗎，我係高貴大方脫俗嗰一類型人嚟係啊。大佬啊！喂，大佬，聽彩到啊 ，Fantastica， 講掂咗今晚唔使翻屋企瞓㗎啦，正嘢嚟㗎。你係邊種人啊？仲翻呢度，你唔怕今次佢哋用手榴彈啊？所以千祈唔好用佢。今次我哋係要爭住同佢對話。對話？咁咪即係講數？唔係，嗱，我哋陣間咧搞到佢雞犬不寧，冇覺好瞓，咁佢自動都要出嚟同我哋傾偈啦嘛。係啊，你個笑話好笑嘅。好笑啊，大佬！喂，有冇聽過嗰個笑話咧？冇，我未講喎。我從來都唔聽笑話嘅。得意。誒，我斟杯酒俾你啊。唔好意思，對唔住啊。すみません，個杯會走嘅。我斟個杯俾你。唔係啊，可能張台斜都唔定啊。今日大家要小心啲。今日嚟嗰兩個人一定有目的，唔會就咁把守嘅。喂，佢話邊兩個啊？我哋啊，聽到啦。佢哋兩個今日都嚇到鼻哥窿都冇用，我諗佢哋唔會再嚟，係咪？啊咁樣，唔好講佢哋啦，我哋食飯啦。你睇我唔到，你睇我唔到，總之你硬係就睇我唔到。我諗佢哋走咗啦。唉，咁都知道我哋喺出邊，都唔知係咪聽唔到添啊！真係。梗係啦，佢係賭神嘅徒弟，食仔都曉聽啊，梗係聽到啦。喂，聽頭先你兩個面對面，你眼望我眼，佢都完全睇你唔到咁嘅。家陣我用咗特異功能裏邊一招極高嘅境界，咩啊？催眠，係要影響咗佢哋嘅腦電波，令到佢乜都睇唔到嘅。仲有更厲害嘅就係話，一經發功啊，係可以令人產生各種嘅幻覺。係咩？喂，而家玩嚟睇下。你係隻狗乸，你係隻狗乸，你係隻狗乸。喂，大佬啊，嗱，你跟咗師公成年咁耐啦，你一定識得變隻三仔出嚟㗎，係咪啊？嗱，你而家教識細佬，等我揾餐食得唔得？三，唉，有事變唔到啦。我跟咗師傅成年啦，都學咗佢9成嘅賭術㗎啦。啊，原來變隻三啊，係至高境界嚟。我到而家都係10次1、2次得㗎咋。
師傅話我唔得集中喎，所以唔可以得心應手。咁難嘅咩？係啊，切，淨係識得其他賭術已經贏到開行啦，借多少使住先啊！度俾你，我仲窮過你啊！師傅吩咐落啊，所有贏翻嚟嘅錢95%要嚟做慈善，得5% 可以擺落袋嘅啫。哇，咁啊10蚊即係得5毫子落袋。係啊，所以咪咁窮啦。小啲啊！哎呀，點解唔早啲叫落嚟咧？係，咩事啊？哦冇，今朝嘅事，我覺得好唔好意思。啊，聽晚得唔得閒食飯？我聽日要同港督夫人去東南亞做親善訪問。哦，咁就啱，你更加要珍惜今晚。我已經有未婚夫噶啦，你慳啲啦。多謝。千祈唔好有魚嘅感覺，只係佢冇 taste 啫。好，等你試下幻覺嘅滋味。乜你真係嬲㗎？唔係啊，唔係咪翻入嚟咯？你嗌嘅啫喎。快啲啦！送俾你。我最中意就係啲花開得咁燦爛，中意就好啦。所以啫，我哋要珍惜今晚。唔好咁，洗白白先。唔可以洗白白下，好快就翻出嚟噶啦。好，等你不如上床等我啊！好。你做咩？啊？哦，你喺度做乜嘢？你知唔知你入錯房啊？啊？你知唔知你瞓錯人張床啊？你咁中意瞓人張床，我就成間俾晒你。呢個世界就嚟世界變噶啦！你唔好以為殺手就可以亂入人間房，唉，客家佔地主。明明係入咗龍九間房㗎，唔通撞鬼？你睇我唔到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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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吹我唔脹，乜我唔長，大笨象加支槍，你睇我唔到，你睇我唔到，你睇我唔到，睇我唔到，睇我唔到，咦？你哋好即刻走咯！俾我再見到你哋揾差人拉你㗎。師兄，我哋只不過嚟拜師啫，你何苦咁對我哋咧？你講夠未啊？我要講，我係都要講。你打死我啊！你就算插我眼、劈我喉嚨、剁我雞心、撞我，呢度唔打得㗎。又見到人應承我就一生一世咁跪喺度跪到佢死為止。應承佢啊！你而家判劈啊！唔使你佢我冇唔翻。命啊！唔該你啊，大佬，唔該你幫下手啊！如果唔係真係好慘啊！唔該你，唔好煩我啊！求下你啊！唔該你幫幫我啊！我求下你，我求下你。走咗啦！我知。喂，真係雪櫃天光啊！喂，哦，佢忌財咁解啫。啊，所以我哋一定要有耐性。嗯所謂精誠所至，金石為開。係。彩欣，上訴樞密院件事點啊？未掂啊？
陳生，對唔住，我哋已經出到3度 QC，但係都駁回。你哋未入嚟，我都估到㗎啦。高進海岸殺罪令成立，創年監，我唔會俾佢好過。賭神高進而家好似縮頭龜咁，匿埋咗喺南美嗰度嘆世界，想揾佢都好難。但係聽講佢個徒弟刀仔已經再出江，仲有個花名叫賭俠添。我哋首先就要向佢提升。咁你想？我唔單止要賭神身敗名裂，我仲要過佢一度，用佢個名遷在東南亞所有富豪家爺。打下機都得啩，好辛苦㗎，唔使佢到咁足啫係嘛？要㗎，及住㗎嘛。佢想試下我有耐性咁解啫。喂，咁你自己跪啦，我而家去嘆茶，嘆完茶執啲龍眼雞你食下。飲唔咗你？冇。醫生，難怪。快啲走，我要扶你。你個過年咁快燒炮仗啊？唔係喎，好似槍聲嚟嘅喎。係都假嘅。假嘅？唔係啩？門都爆晒喎，嚇！驚咩啫？家陣道門爆咋係嘛？唔係你爆就得啦。你了解唔了解啫？做咩啊？嗱，到我爆啦，假噶啦，痛唔痛啊？痛啊！咁即係證明佢哋試緊你啦。咁又唔見試下你？你啱，我哋走。有冇槍？有。有咩？走啊！三號。哎呀！跌住！收到！哎呀！
快啲，同佢打支麻醉針，留翻佢條命可能有用。係。跟我上落去啦，我帶你翻我以前住間屋啊！喂，喺呢度啦。你隻手點啊？喂，同我咁多人追殺你嘅，有好多仇口㗎？係咯，咁大鑊㗎？我點知啫？喂，冇講咁多，入去坐。你做咩啊？你嘅思緒好凌亂，你點知啊？我隻手指掂你嘅頭，知你諗緊乜；掂你嘅嘴，知你食過乜；掂埋你隻手，知你摸過乜；再掂你嘅，知。咁都信？喂喂，烏鴉，喂，你仲走嚟我間屋做乜嘢？我已經睡咗啦，煮咗你散腳，你仲嚟做乜嘢？你喺度煮？呢間我組屋嚟㗎，你嘅屋。大佬，搞啲咩事啊？頭先有人嚟殺我哋，等我打個電話先。個電話我嘅，電話都唔俾打。嗱，話咗俾人㗎啦，我喺樓上住，上去樓上打啦。我唔信，我嚟唔透。喂，有冇龍消息？唔該晒，麻煩你哋。唔該。揾唔揾到？係啊，四圍揾過晒都唔見五個，仲連上山先生都死埋，只有佢之外賭神嘅弟子死咗。係咧？點解佢哋要追殺你同龍先生嘅？你問我，我問邊個啊？我依個辦法揾到5個，但係唔知你信唔信？我知，天眼通錯，係天眼通。我見到有間酒吧，有架車嚟。係5個喺架車上邊，有2個人用布袋笠住佢，抬入嗰間酒吧。好一個5個，雖然係暈咗，依然保持住風度翩翩。哎呀，邊個打我？我啊，間酒吧叫咩名？係夢龍。喺呢度。呢度啊，入去啊！入去。阿聲咪住咩啊？你個樣黃晒喎，你知嘛？唔係啊，唔係話呢啲黃啊，係話你而家容易俾人認得，入到去陣打草驚蛇。係啊。不如等我哋2個入去先，一有啲咩事上嚟就大聲嗌嘅。好。喂，你喺度等啊。收到。要咩啊？你有咩啊？我哋乜都有嘅。5加皮雙蒸24味涼茶維他奶溝埋，再打隻龜蛋落去攪勻，再加多2滴墨汁，有冇啊？有。全場1人1杯，我請。哦。我自己要杯橙汁啊。哦 ，OK。點啊？你冇事啊嘛？耳夢？耳夢？你去咗邊啊？你知唔知我揾得你幾辛苦啫？我唔係耳夢，你認錯人啦。你咪講笑啦！你唔係耳夢，仲會係邊個得㗎？我叫做夢華，呢一間花係我開嘅。你真係唔係耳夢？喂，
你真係咪耳夢？我以為啲後生仔冇經驗，先至會用啲咁舊嘅橋嚟識女仔啫。估唔到你咁成熟嘅男人，都會用啲咁舊嘅橋嚟識女仔嘅。唔係，我唔係咁。你成熟？我成熟。坐坐。對唔住啊，小姐，我可唔可以睇下你架底？我一向咧都覺得啲男人要有鬚，又有肚腩，超過40歲先至有男人味嘅。唔似啲花僆仔着埋啲 T 恤五顏六色，仲戴埋啲卡通錶，一啲男人味都冇。咁啊係，咁啊係。誒，你中意飲乜嘢啊？我請你啊！我要。係啊，我咧就要一杯。你幫我叫2杯 tequila，唔該啊。去啦。哦。先生，要啲咩？你攞杯咩啦？好啊。絕世大人魔。音樂會我食埋啊，啱啱。夢羅小姐話有啲唔舒服，夢羅小姐話唔舒服，我送佢翻去先，你留喺度啊。做咩啊你啊？叫我長腳，人都話唔係耳夢，係夢羅咯。有個夢字都唔應叫啊，係嘛？哦，鑊鑊夢都係你，阿叔就淨係餐餐得個夢遺啊！阿叔今年硬兜兜4兜啦，你當敬下老，等我發翻個靚夢得唔得啊？行開啦！我哋行啦，小心下。喂，上車，拜拜。逝去感情如何留得住？半點痴情遺留殊不易，更多凄凄慘慘的遭遇，我不知道。冚家產，你叫我啊？係啊，早晨。你做乜嘢啊？琴晚又唔瞓，而家一大朝早嚟嘈喧巴閉，你做咩事啫？究竟咩事想講嘅？但係我而家係冇計，我冇法子，係冇辦法唔話你聽。琴晚我三叔叫我長腳，佢叫我條女，佢先天性鹹濕，佢無良，佢唔係人。你講緊啲咩啊？你呃我喎！你話去揾五哥嘅消息。原來同人爭風合做收場，以後唔好再同我講嘢，話俾你聽。你聽我講啊！你聽我講嗱，你聽我解釋咧。呢鋪對我嚟講好緊要啊嘛！呢鋪我初戀嚟噶，我成世仔連女仔面珠墩都未錫過，正所謂。你唔好再同我講咁多嘢啦！我諗你半個鐘頭唔講嘢會死噶。你錯啦，我唔會死噶。如果你半個鐘頭唔講嘢，我就乜都得。好啊，你話噶。我就同你賭鋪，我半個鐘頭唔講嘢，你即刻帶我見師傅。好，好，誒，哎呀，原來呢兩級爛咗嘅，唔怪得唔踩落去啦，你陰我唔到嘅。攰唔攰啊？要幫手出聲啊！做咩啊？唔使啊？唔講就由得佢咯。
借咩啊？哦，一人，喂，星啊，星，衰仔去邊啊？阿星啊！阿哥做咩啊？咁早就幫狗啊？星，星啊！喂，刀仔，見唔見阿星啊？睇住佢。喂，冇事嘛？你講粗口？喂，冇得罪你，做咩講粗口喎？你講啊！尋晚去咗邊嚟？喺望落屋企，你望攞屋企做乜嘢？食蛋撻。哦，係食蛋撻咋係嘛？仲有仲有乜嘢？嚇！有奶茶，係咁咋係嘛？咁啫嘛。發神經嘅，人哋都係夢羅，唔係耳夢羅。因為有個夢字都唔得啦。咩唔得啊？兩叔仔都冇情講啊，仲諗住翻嚟同你商量，希望你改一本特異功能俾我添。嗰半俾你食蛋撻食懵啊你啊！特異功能有3大禁忌：第一，不得用嚟揾錢作樂；第二，不得奸淫婦女；咁男人呢？男人得。我唔會。第三，未散功之前不得講粗口，禁忌一犯，功力盡失。由於你嘅功力係由我傳授俾你，所以如果你破戒嘅話，就連我都會喪失功力。你放心啦，我休威完翻嚟還翻晒啲功力俾你噶嘛。走啦，咩啊？由於你啱啱有咗特異功能，所以一定要做一個試驗先。雖然特異功能唔係人人都可以有，但係你記住，就算你有啊，個樣都千祈唔好囂。我冇啊，你把聲好囂喎。冇。你快啲嚟啊！嚟。好啊，預備啊！哎呀點啊？喂，點解唔得嘅？仲話唔得，都專碎到9彩啦。但我爆晒光喎。應該嘅喎，咁樣摸落去就係頭都爆噶啦，係嘛？咁係，你話做個試驗嘅？係啊，我想試一試啲磚嘅硬度，就揾你個頭幫手晾住下啫嘛。基本上呢個試驗同你個頭完全無關㗎。哦，可以去溝女啦。好想同我頭無關，唔係打落我個頭就凄涼咯。我覺得點會打你個頭嘅？嗨，大哥係你啊，入嚟坐啊！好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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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食啦食啦。點解咁多人喺你屋企食蛋撻嘅？哦，佢哋係我酒吧啲熟客嚟嘅，成日上嚟追我，煩死人。佢哋啊，個個恃住自己有錢，趕佢哋都唔走啊！我幫你趕佢哋走。唔得，趕佢哋走，我咪冇晒啲生意。咁啊係。係咧，尋日咧，你話俾我聽你有特異功能嘅。係啊。咁不如同佢哋賭錢，贏晒佢哋啲錢，等佢哋冇咁得戚啊嘛。咁啊，贏翻嚟嘅錢唔可以使喎。誒，我唔使咪得咯。好啊。星仔，星仔過嚟啊！做咩？係啊。賭神傳人創立賭神號慈善賭船，明日召開記者招待會，一定係嗰次模型嚟個咁。但佢點解要咁做？我諗佢哋想利用我同師傅嘅名去呃班有錢人，以為真係慈善，到時用少少千術就可以呃晒佢啲錢。咁都得？唔怕，趁佢開記者招待會，我哋上去一嘢踢爆佢哋。唔得㗎，我哋咁嘅身世上到船，冇人信我係賭俠，你係賭聖。如果到時真係賭起上嚟嘅，我哋需要本錢，我哋要揾啲錢。去邊度揾錢？我有個朋友開大檔，不過需要你幫手。嗱嚇，你留低喺呢度，聽到我嗌咧，即刻去報警。得啦，大哥，唔係 Michael 哥。九哥，九哥，老仔，金輪鋪頭收佬啊！唔係，我翻大陸做生意啊。人頂你個肺，怕咩死殘？嗰個我表弟啊，大企業家好搭水啊，我哋以一天作五，作咗佢筆錢。喂，
上次係表哥，今次係表弟。上次爭啲輸咗俾你個戇居表哥啊！唔係，你睇下佢樣，仲戇居過我表哥啊！兄弟，你貴姓啊？我媽姓黃，我問你啊，表哥 Michael，我問你啊我 Michael Jackson。喂，你老表真係九唔搭八啊！係啊係啊，係啊，係老百家樂地都排夠先啊！睇睇先啦嚇。八哥羅鋪張氈嘅，張台怕凍啊！使冇話俾你聽啊？唔得咩？做到咩先？我想倒 pat。靚仔到啊！哇！你會唔會同一個老母生嘅？都似啦。嗱，每人係50萬籌碼，我派牌。酷啤，紅花筍，多謝4條，多謝晒嚇，贏咗一個，多謝晒。哇，叻喎，贏咁多錢，我有冇份㗎？攞去使。由于三叔到孟罗家赌前赢得的钱却交给孟罗，以致三叔触犯禁忌，失去特异功能，连带传授特异功能给他的阿星也失去特异功能。